在下葉問，佛山詠春派師承陳華順，請咁多位師傅多多指教。係。你知唔知規矩嘅？邊個批准你教拳嘅？我真係唔知咩規矩。你班衰人，咩人上嚟學拳？喺香港開武館咁麻煩，不如唔好教拳啊！拳我會繼續教，錢我一定會俾噶啦。如果冇我同啲鬼佬疏通嘅，全香港咁多間武館，可以平平安安咁教拳咩？但係我哋作為人哋嘅師傅，係咪要好好地先教好自己嘅徒弟咧？生活我可以忍，但係侮辱我哋中國武術就唔得。你認為分勝負重要啊，定還是同屋企人食飯重要？